大家好啊！咁我哋而家入到一個單位啊，1+1 600幾尺，最重要嘅喺成個 Richmond Hill， 甚至嚟到 Markham 裏邊咧，一個好完善嘅 amenities， 等陣喺片尾嗰時候見到噶啦。拍埋其他大廈裏邊咧，呢一間咧係特別豐富同埋空間感，間 amenities 係十足嘅。咁呢間600幾尺嘅，對住嘅高樓層，所以外邊對住個央街係特別光猛嘅。咁我哋一開始入到嚟咧，係一個釘嘅地方。咁去食飯咧，係擺嘅地方咧，可以擺到4個人，甚至多啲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先由呢個釘，又慢慢入去睇字啊。品字型嘅設計入到嚟，我哋而家有自己嘅整個櫃啊，有呢啲空間加埋台。咁所以啦，今日係飯台，又或者變多間房咧，個空間咁會舒服嘅。呢個9尺樓底，咁我哋依邊咧入到去一陣咧，就見到個係乾衣機、洗衣機加大咗 upgrade 咗噶啦，同埋放咧可以隔離有垃圾桶嘅地方咧，都放得好好。咁樣咧，我而家去個廚房啦。咁成個 U 字形嘅設計，除咗我哋嘅依邊嘅爐頭雪櫃咧，全部 upgrade 咗之後咧，呢個抽油煙機都 upgrade 咗噶啦。咁呢一間咧唔係新樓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就係佢 upgrade 完之後咧，我哋呢個業主用嘅就好似我好少見到咧抽油煙機係咁乾淨噶啦，咁好似新咁樣。咁呢個啊 dishwasher 都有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呢邊咧 upgrade 咗個 countertop， 2個星盤洗嘢方便。後邊延伸落去咧就係2張凳嘅空間嚟嘅。咁我哋由凳嘅角度再睇下佢下邊有咩唔同咧。業主喺呢一間裏邊咧好多小型嘅心思咧，就會同大家 upgrade 咗。就好似我哋嘅地腳線啦，顏色填咗上去，同埋咧低溫嘅時候咧木板我哋咧就變咗喺個防水咧同埋加厚咗噶啦。咁所以踩落去嘅時候更加會舒服。咁成個地方長方形嘅。闊度嘅係比其他嘅 condo 更闊嘅，所以一張大嘅 sofa， 中間茶几有個走廊位，再加埋咧就係一個呢個電視嘅空間後邊咧，咁所以空間係好好噶啦。咁呢邊整咗咗之後咧，再喺後邊又再加一個長嘅櫃啊，所以入到嚟一層一層一層咧，全部係一個 open area， 但係每一個地方咧都係好大嘅。咁我哋咧出到去呢個景啦，由我哋嘅廚房中間走廊走過呢個位，咁我出邊個景咧係一個靚嘅，就係如果大家人熟悉噶啦，如果喺我哋依邊嘅好多地方咧，去住央街嘅樓層唔高嘅話，我哋可能會俾嗰啲景色擋住咗，又或者俾對面嘅大廈擋住咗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咧高樓層嘅，所以見到個景係好靚。一落到去咧就係我哋嘅央街嗰邊。咁我哋咧去到呢個房啦，咁都有少少特別色嘅，都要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而家呢間房入到去啊，我哋一開始咧就將個 closet 喺 build up 嗰度轉咗，冇咗個closet 之後咧，令到可以放一張床嘅位對住外邊嘅陽光，然後將呢邊咧就自己另外啦加個私人整嘅一個櫃喺度一排咁過。佢嘅好處咧就第一望到陽光之後咧，再加埋咧。佢個風口咧喺嗰邊對出，咁就唔使吹住個頭。咁所以好多細緻嘅嘢咧，佢哋低溫咧就喺度。同埋呢一個 unit， 你見到啦，冇錯，就係由呢個陽台咧可以自己行出去外邊嗰度噶啦。我身處外邊咧，後邊就係我哋嘅喺 Richmond Hill 個電影院嗰度噶啦。咁所以大家知道喺巴士嘅同埋第時嘅 subway 咧，都喺呢個位噶啦。咁所以咧交通上一流同埋 entertainment 食嘢嘅地方，全部見到嘅都方便。而家係現場咧見到嘅，其實我哋呢個樓層高咗，聲音咧其實已經係冇乜聲音噶啦。再加埋玻璃閂埋嘅時候咧，隔音系統係一流嘅。咁所以間房嘅自己陽台行出去啊，再加埋喺個廳嗰度行出去一個陽台，喺2個地方，一個好大嘅 balcony。咁啊，洗手間咧，佢哋呢邊咧都 upgrade 咗，同埋啲磚啊啲嘢都其他都 upgrade 咗。咁咧，同埋啲窗簾咧，你見到咧，我哋呢邊嘅窗簾，你好似係翻嚟個廳啊，因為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間樓嘅 highlight。咁高嘅樓底窗簾咧，其實好緊要嘅，好多細節嘅位咧，佢有2層窗簾，一層係低啲嘅，另外一層咧特別加到高咗，係私人訂製，所以咧，當佢一閂埋嘅時候，佢可以陽光有啲臭啲，或者再風多啲都舒服。而一個小巧妙嘢咧，就係依家人
對生活上咧好多細緻嘅嘢都做得十足嘅，就好似我哋喺後邊個櫃啊，其實一打開其實儲物櫃，其實喺樓上個位擺一個 closet 同埋嗰隻保險箱仔擺喺度，將啲包包啊啲嘢就喺呢個裏邊咧整到出嚟噶啦。咁所以啦，好多細型嘅嘢係會放得好。如果你需要多啲嘅地方擺嘢嘅時候咧，呢個 condo 尤其是個 unit， 佢喺下邊嘅 storage 咧拍埋其他唔同嘅，因為佢一個 storage 喺個門之後咧，同埋咧幾個牆一個 box 咁樣遮住晒，即係話啲灰塵唔會睇到，同埋咧啲嘢唔會有外邊睇到裏邊裝緊咩貴重嘅嘢。跟住咧，然後咧，我哋呢個 angle 再嚟睇睇，啱啱講開嘅啦，成個 unit 嘅佈局 size 夠大，然後啦就同大家睇睇喺下邊嘅 parking 啊。parking 呢一個 unit 好處就係一行路幾步啫，就已經可以翻嚟嘅大廈㗎啦，就唔需要好遠嘅地方。同埋咧，佢都淨係游泳池、健身房，所有嘅嘢，呢棟嘅大廈同隔離舊嗰棟係連貫一齊嘅。但係呢一邊咧，裏邊嘅裝修好，同埋喺其他嘢咧用料上咧都會更勝一籌嘅。咁喺呢一戶裏邊咧，我哋嘅屋企喺2樓，咁所以咧其實好方便嘅。平時你去其他地方咧，可能你會着多啲衫，但係喺呢邊2樓咧，基本上咧一上一落樓梯咧係好方便。跟住而家109呢個位咧，你見到啦，平時屋企係用鐵網嘅，同埋上邊都可能有啲灰塵跌落嚟。而呢一間樓佢特別在咧，就係入到嚟全部咧都係獨立嘅 locker，獨立咁樣令啲灰塵咧可以隔咗。同埋佢入嚟嘅時候，見到光光猛猛嘅，同埋樓底好高，好舒服。咁我哋而家再睇睇佢個 parking。咁嚟到 parking 啦，樓底高，同埋空氣好通爽。跟住喺2樓嗰時咧，我哋由呢邊嘅位行去電梯位咧，我講緊係30秒之內。咁所以呢個業主行過去嘅地方咧，係比起其他行到好遠嘅地方咧方便好多。所以你買餸整剩嘅時候，一入到去就已經室內，同埋喺2樓，而呢個地方係好舒服嘅。所以 parking 特別大、特別高，同埋近門口。其實好多朋友入到嚟個 condo 嘅時候想好似有親戚或者朋友嚟嘅時候有朋自遠方來，點樣解決租嘅咧？我哋呢啲guest room 唔係大個大廈都有嘅，而呢個咧最好啊！聽嗰時由 day one 到而家都係超值價錢，你估幾多？110蚊搞掂。咁我哋到時再睇睇其他嘅 amenities。如果你中意游水嘅話，呢一棟大廈喺個心目中你可以去選擇嘅其中一個最好嘅大廈。好多人最中意嘅就係後邊 highlight 我哋嘅泳池，呢個泳池係大嘅泳池嘅，最緊要泳池出到嚟呢個位咧，第一你唔需要游水，一路打機一睇住小朋友游水又得。咁最緊要啦，游水空間同呢個空間咧，可以造就到咧成班朋友咧可以一齊個 party。而我呢邊準備出去咧就係 barbecue，所以咧我哋喺央街咁好嘅地方，我哋而家 condo 裏邊咧有泳池，但係要大得嚟，每個 amenities 都好實用同埋合理嘅擺佈咧，呢一間係做得好好嘅建設。喺瑜伽房裏邊咧，我哋有唔同嘅大細，而呢一個大細咧，兩邊嘅 window 行過嚟咧，基本上係連續有3個 unit 咁大添，咁可以成班朋友嚟做 yoga，可以同埋exercise room， 甚至去玩起嚟嘅時候咧，足夠嘅空間俾大家用。咁呢一層咧有泳池同埋後邊一個巨型嘅一個做 gym 嘅地方，啱啱嗰個係 yoga 嘅地方，呢個做 gym 嘅，同埋我哋出到去有一個好 private 嘅空間，可以做晨運，同埋自己喺一個安全嘅地方，有小朋友嚟玩啦，或者自己獨處一個地方喺外邊行出去嘅啦，咁啊好舒服噶啦。如果呢個 range 你係講緊個50幾萬，又想揾一間1+1大空間，同時間amenities 係十足嘅時候咧，呢一間係一個好好嘅選擇，再加埋一個無敵嘅 view 入到去嘅，同埋落去咧就係一個 highway 口，又可以同埋喺個 young 嘅方便嘅交通嘅樞紐嘅地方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呢啲嘅樓房，歡迎你同我聯絡，我係 Johnson，多謝晒。